第一口，哇，正口到不得了噶嘛！中開口，終於嚟咗啦！掉咗條刺，有啲喺條。正到不得了。有你同步，一換後咧，狂谷，今日啲雨好正口，
食咗你啊都唔喐啊！啲黑沙唔知要牛屎食你。不過釣啲黑沙咧就唔一定要好黐箍嘅，平時釣港珠橋咧要黐住個箍邊落。但由於呢啲係黑沙咧，所以離開少少佢都食嘅，佢係精口啫。嗱，而家咁嘅情況咧，慢慢落緊，俾充足時間佢食。今日食都食得好慢㗎嘛，好精口。如果咁停喺度咧，啲浮波完全消失晒啦，咁就有機會係啦。好似呢個有機會，呢個嗱落咗去啦，可能係啦。睇下係咪先？係啊！哇，好正啊今日！好細條！哇，唔好心急，喺港珠橋咧頂住得㗎啦，唔好俾佢，哎呀，哇，係咁插翻落下去。哇，都會推到40幾嗰條，睇下樣。有。哇，今日啲魚啊精到，有40零㗎。嗱，今日用個大鈎咧，即刻湊下喎，就甩咗幾口嘅啫嘛。哎呀！哇！啲魚精口精到咧，你唔知咧，以為佢係魚仔食你，但係啲大黑沙嚟，佢冇乜流咧，好緩。哇！一條，哇！頂到佢死咁滯，我大鈎照食晒。第一時間咧，唔好心急，打有啲耐先。開完鈎咧，可能再食嘅。呢個時間咧，乜都唔好做。呢條唔錯，呢條40零。哇！轉埋。呢個時間乜都唔好做，抌落去先。大個，攞把大啲魚鈎綁落先。越係張口咧，嗰啲魚咧個鈎就越大個，因為大鈎食你咧，佢先冇咁正。平時用3號鈎嘅，今日咧甩咗2口，我估佢好正口，所以咧等我落好鈎嚟綁。大啲魚鈎幫我先。哇！咁你黑沙精到咧，頂啊！以為佢咩添啊？
哦，真個鬼我實，哇！頂你個肺啊！嗱，頂咗出去之後咧，有個先。哇！有一條。又一條，都係嗰樣啦。呢個時間就唔好做其他嘢啦，嗱嗱聲掉一陣啦。晒球人，好出師，剔斷埋。都係嗰樣啦，呢個時間就唔好做其他嘢啦，嗱嗱聲掉一陣。好出師，剔斷埋。成個上晝冇魚釣，一轉流，好彩釣翻幾條。呢條應該都有40幾，條幾條都差唔多，連續食你。哦，呢條可能有50幾條，指住先。哦，都係40幾啫。